大家好啊，我係班人啦。咁今次開箱速遞咧，就同大家帶嚟呢一部 Inno 64最新推出嘅。咦，佢淨係寫 190E 咁搞笑嘅 Mercedes-Benz 190E，但係佢冇寫 EVO，但係呢個嘢唔係 EVO 料嚟嘅喎。係咯。咁啊，有兩個好耐冇見嘅。第一，190E 呢個款啦，係啊，仲有 EVO 呢個款啦。第二 Inno 64。我特登我就話啊，尋日喺度諗啊，究竟佢有幾耐冇拍過 Inno 嘅車咧？我發覺對上一條片咧，佢話2年啦咩？再撳一撳睇翻個日期，係啦，係2023年嘅4月頭，係啊，所以應該係差唔多3年冇拍過啲車啦，係啦，哇！其實中間發生咗啲咩事咧？我諗應該最直接係 Inno 出啲車款唔係咁啱我咯。因為我睇翻對上嗰兩架車架咩咧？換走咗唔記得咗。本身我入邊咪有架 R31嘅，就係嗰部 R31同埋呢個就我唔知佢出咗真係而家都唔出真係晒 Ford Escort 係啦，有告示和富美翼嗰一代嘅 Escort 冇拎送嘅，唔好意思係啦，有拎送都係以前嘅事啦。咁啊就咁一架齋車啫，所以我就話再睇睇而家 Inno 想出嗰啲車，我真係嗌出嚟啊！咁啊，我唔知點解佢突然間戚起條筋會出翻個銀色㗎啦嚇，同埋呢個面係咪黐歪咗？可能我睇錯啫。咁啊，呢架嘢其實都有少少 QC 嘢想講嘅，係爭啲嘅，係最大問題係所有位批得唔靚啫。係啦，可能呢個冇比較舊啦，因為我記得190E呢個帽應該當年一出嘅時候係疫情期間，應該係2020幾年咧。可能都，我望一望先，我架9號仔嘅人夫應該都2020，係咯，唔知2020幾年啦。係喎，佢真係冇咗 EVO 嗰行字，因為佢之前嗰架嘢係190E 2.5 16瓦路 Evolution 2，呢個怎寫 190E 係咪冇拉繩定點咧？喂，可能冇拉繩啊，有拉繩應該有張貼紙喺度嘅，唔撚理佢啦。咁啊，望望啦，其實咁耐冇見啊，純粹。呢個嘢叫咩啊？我都唔知點叫，一模一樣嘅啫。其實所有嘢都係，但係轉咗銀色啫。咁嗱，我講話水口位呢個位批得唔靚啊，好明顯地。啲嗰個水位拎出嚟批嗰下削得靚少少，再上油其實冇咁柒嘅，係啦。但係佢呢層銀色油，我喺度諗緊，都係諗緊，佢層銀色油出到嚟會點咧？因為我印象中我冇買過銀色嘅 Inno 嘅銀色車，我唔係冇。係啦，但係好似相對偏少啦嚇。咁啊，而家照一照佢呢層銀色咧 ，OK 啦，我覺得側跟睇嘅話 OK 啦。頂啊又係頂，永遠頂係噴得最靚嘅。係啦，頂都噴得唔靚，好似我後面嘅 Gallon 咁啊碌鳩啦。雖然啲觀眾睇話，班人都唔係咁差啫，但係我覺得都係爭啲。佢噴得太厚，呢個 Inno 咧噴得薄啲。你薄嘅話，你就爭少咗。算啦，佢唔係噴得好厚啫，由佢啦。係啦，我攞而家又有銀色車喺度，噴得普普通通嘅咋，就算 Almost Real 呢間咁撚串嘅廠，其實佢噴出嚟啲銀色咧都係中規中矩啫。係啦，同呢架比咧，我覺得 Inno 啲手油咧薄咗少少，但係面頭光油嗰層嘢就唔係好夠。係啦，睇埋呢邊啦。係喎，我攞個螺絲批鬆一鬆架車先，一推唔喐嘅。哇！呢個嘢好撚危險啊，車頭一粒星。跟住車尾有條天線，哇！你可唔可以就撚晒手嚟開架車？打開少少先，我覺得坐得好緊啲啊，應該推得喐嘅車，都唔好推得喐嘅，鬆少少啫。嗰個螺絲幾撚緊啊！唉，呢個咁耐冇見嘅車款，禮拜一開嚟同佢聚下舊啦。係咯，我先寫，原來我190E另一架擺咗入邊。咁啊，其實扁撚晒條胎已經擺喺度，too bad。其實而家出咗咁多個牌子之後，呢架車而家竟然係賣緊147蚊，係有啲貴。又望一望翻啲嘢先，溫故知新啊！係個玻璃罩做得太通透啫，即係我所話啦。我記得之前邊個牌子係做得靚？因為而家我哋點俾緊 Tarmac 同 Mini GT 嘅。咁而家我哋經歷過Tarmac 同 Mini GT， 尤其是 Mini GT 相對上係即係佢再雕琢啲嗰間嚟嘅，佢哋都出完連普通版嘅190E都出埋啦。
咁而家我哋再跳翻睇 Inno 呢架咁前咁領先嘅版本，而家我再睇翻之前咁多條片咁多架190E，係啊，呢樣我都直頭係唔記得自己係有買到添，唉真係頭碌睇得喐嘅勉強。咁俾大家望望個內籠啊，其實佢嗰陣時都有做到，其實唔係冇 detail，我其實話我對 Inno 啲感覺唔係真係咁差㗎咋，所以佢買呢款嘅時候有啲款唔啱就我唔買嘅話，佢啲款啱嘅時候嗰陣時我拍幾撚多 Inno 啊大佬。你嗱，中間個中控台嗰啲嘢係有做足嘅，咁多粒掣。不過咧嗰個其實都有做到嘅，只不過佢話佢上到木顏色木飾件嗰個位咧，係淨係得中間有上到木咯。係啦，架車即係你話冷氣 panel 啊、收音機 panel 個位咧就冇顏色嘅，但佢係有做到個速度咪錶喺度嘅，即係你睇到個速度錶嘅轉數錶啊、速度錶嗰啲有做翻俾你嘅。不過同尾喉氣咗少少啦，我唔係好知點解佢呢個位先嚟出翻呢架嘢，我都已經唔記得咗有呢架嘢嘅存在啦已經。究竟係幾時落 order 㗎啦？我完全冇撚咗件事。但係呢部車其實係真係190E嚟講，我都覺得係銀色嘅。呢架嘢咁講咯，即係嗱，其實 Tarmac 有一架喺度，我唔記得收咗喺邊，但係應該都仲喺度嘅。咁老實講啊，如果銀色嚟講，我諗其實都係 Inno 呢架會靚仔少少嘅啲嘢出到嚟係，其實有時我喺度諗緊，喺度講 Tarmac，大家我諗觀眾對於 Tarmac 都好有自己嘅意見㗎啦。但有時我同 Tarmac 後面嘅創作團隊接觸過，有時真係心諗，屌佢哋唔係冇心機做㗎嘛，次次都衰撚咗喺個 QC 度，我真係吹撚脹。有時就係咁撚樣嘅啲嘢，但係咁起碼見到嗱 Tarmac 某啲系列係唔知點解喎，最抵死嘅係貴嗰啲先揦嘢㗎，平嗰啲好好多，平嗰啲會好啲。咁我而家手頭上仲有兩架，又係，咦？呢個係用 Schuco 名出嘅咩？係喎，冇 Tarmac 名嘅喎，但係應該係 Tarmac 啲嘢嚟㗎係嘛？係嘅。咁啊，一架 Quattro 冇留翻禮拜三講嘅。咁佢仲有一部Tarmac J Collection 嗰架乜鳩嘢話？Payload 啊係 J Collection 呢個新系列啦嚇，其實即係問另一間廠借模嚟玩嘅，基本上係啊。睇下嗰嘢開嚟睇下點啦嚇，呢兩架咁啊，呢個禮拜啲片就搞撚掂晒啦已經。啊唔係，其實兩架嘢可以擺埋一齊嚟拍都得㗎。禮拜五再諗下其他嘢。咁啊，禮拜一留翻俾你190E，我哋仲有舊先啦。唉，真係望翻呢190E 銀色呢架，再望翻我前面我而家我櫃前面擺咗兩架黑色嘅190E，即係嗰時有格仔燈同冇格仔燈隱藏版個閪嘢，同埋下面9號仔人夫。唉，真係一望翻好似過咗好耐咁樣啦，已經覺得係耐到我都唔記得咗係幾耐，但係知道，但係記得有件咁嘅事，但係已經唔記得幾耐。真係經歷咗咁多年啦，有時呢啲 Inno，我記得，如果嗱骨灰級嘅觀眾咧，係啦，最資深最老屎忽嘅觀眾咧，應該記得我第一條片應該係 Inno 64白色 FD2 嚟嘅，係啦，嗰陣時我仲攞緊電話嚟拍嘅。咁當然啦，嗰部電話最都收咗皮啦已經，係啦。但係我呢部 cam 都未收皮啊！我呢部 cam 係老我部電話，但係個 cam 都未收皮。你希望可以繼續用落去啦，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 cam 係喺零成本嘅情況下係拍得最好㗎啦已經。呢個 cam 係啲屋企嗰啲部 DV 機擺就即係嗰啲即係末代 DV 機啊，係啦，槍型打直嗰啲 DV 機，唔係打橫嘅，係啦，用到而家都仲用到啊。咁啊，其實我都要諗過買啲新設備去拍啲新嘢嘅，係啦，但係都係口爽荷包立嘅。但係都要㗎啦，都要㗎啦。咁啊嗱，俾大家望埋啲細節位咧。其實我都話呢層油唔係上得唔好，但係問題嗰個水口位咧，你真係大佬你攞喺個盒一睇話，屌你老味咁撚樣㗎啦！係㗎，我都係好耐冇試過問同佢一個講，可唔可以俾多價我睇啊？除咗 TLV，因為 TLV 貴咁，但係大家諗下呢期嘢都147，同 TLV 有乜撚嘢分別咧？我想問下，147蚊喎，有時撲你個街 TLV 折撚咗屌你130蚊嘅啫嘛〜佢仲貴撚過 TLV 喎，隨時啊，係啦，我哋唔好計後尾嗰啲屌啲折價咩，嗰啲款唔撚受歡迎，折撚到85蚊嗰啲啊，係咪先？85蚊嗰啲我之前又買咗架，買咗架掃把佬聲把，係啦，呢個嗰個係咪 Yokohama 定係 Bridgestone 啊？Bridgestone 嗰架嚇，咁所以話呢部嘢真係，但係佢淨係寫190E嘅咧，而家到我諗懷係咪真係冇撚咗拉神？不過唔緊要啦，唉，其實 Inno 我見佢有啲車款其實我唔係冇興趣嘅，但係我唔知點講 Inno 其實而家淨係出嗰啲改裝車，我諗其實都已經夠食夠使夠揈㗎啦，
嚇，反而可能做原裝車冇咁好揾。但係我老實講，Inno 做原裝車，其實我對咗咁多年對 Inno 嗰個感覺都係我好中意佢啲原裝車嘅。其實你見我而家擺喺度 list 出嚟咁多架車，係啦，都起碼有2架 Inno 喺度啊，至少係嘛？係啊，2架 Inno。咁我擺喺度 display 嘅話，之前啲架都係 Inno 嚟，只不過見到後尾位呢個架有架30擺到，忍唔住就貪新厭舊，寫呢都唔擺，就擺緊架30落去啫。其實應該換翻架寫呢落去㗎啦，應該係嘛？幫 BM 打下廣告嘛。唉，咁啊，塗完呢個老朋友聚完舊啦，咁啊，應該有位嘅，可以執埋上去。如果唔係，我諗唔到擺邊，因為老實講，呢一架喺經歷過咁多唔同牌子出過之後，呢度突然間交翻一個，佢唔係交功課，唔係交得硬嘅，其實係啦，即係佢交咗功課先嘅，但唔係呢隻色，佢一再交多一份翻嚟，喺個個都交撚晒功課，銀色嘅190E Evo 個個都交晒，佢突然間隔咗咁撚多年屌係會有架咁嘅車嘅喎，突然間再加一次，雖然個價錢都唔平啊，147不過嗰時都差唔多，我覺得可能130幾到40幾嘅啫，而家貴少少，冇辦法啦。但係而家做望住呢樣嘢真係，唉！如果 Inno 有相關人士聽到嘅話，你可唔可以出翻多啲原裝車啊？即係我見到你，我睇翻你舊片，你好多模係做得好靚，我唔知你係拉繩問題定係點，冇再出過呢款。喂，Ford Escort 告士和夫喎，係冷門少少啫，唔係冇人買噶嘛。喂，我至愛嘅 Fairlady Z32，你再出得唔得？我知你出咗好多隻色㗎啦，你再出都得㗎。你拆色我啲色唔好太核突，我都會買嘅，大佬嚇。即係除非你話出鴨屎綠嘅啫，你鴨屎綠我真係 hold 得住嘅。但係你出其他顏色我都照買嘅。仲有啲咩款咧？2000 GT， 我想問下你2000 GT 出完之後又唔出咁咧，即係點咧？出咗2隻色。仲有啲咩款咧？我落懵懵地，我等間抄翻啲車，我應該有幾架買撚得翻嚟。Fairlady 佢都有再出過噶嘛？乜你啲原裝款你又唔再出嘅咧？我又唔係叫你抄翻啲舊款 EG 嘅出嚟拍。你以前啲車做得好靚啊，但係而家好似一見到有改裝車嗰個市場一潛力一大就全部攏晒落一幕，全部都拋沙板嘅啲車。即係呢架唔計啊，呢架原裝拋沙板噶嘛，原廠即係 aftermarket 嗰啲Pan Am 或者嗰啲咩嗰啲車款，唉真係。所以我見到有其他廠嚟話，我而家面頭有呢架 Speed GT 咁樣，喂 Speed GT 咪出翻你以前嗰啲做法嗰啲車咯，刷顏色換拎都唔撚換啊，噴顏色算撚數，噴個第二隻色，第二隻拉花。我而家望到個 Speed GT 我都唔撚拆鳩收埋，除咗因為我懶之外，其實佢真係做得幾靚，係啦，但係都唔係間間廠可以做到，好似你 Inno 大佬咁撚大間咁撚大間胎連喺入面 support 你，係咪先？出翻多少少原裝車就唔得啊！係啦，呢個完全後尾發牢騷嘅啫，係啦，唉，唔知觀眾有冇同感啦？咁啊，今集就講咗乜先啦，再俾大家望多次呢架嘢啦。呢集真係純粹敘舊嘅啫，有咩嘢可以講啫？你抄翻我之前舊嗰條片，乜撚都講晒啦。不過隻車一架深一架淺啫嘛，啲顏色係嘛？唉，真係曾經望住 Inno 真係期都好似有啲嘢啱咁樣，而家好似都好難有一間期有嘢啱，除咗 TLV。嗱，不過講漏咗喎，唔緊要啦，我哋下條片再講。好，今集就講到咁先啦，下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